呢條問題就係比特幣佢本質係去中心化，但係有巨鯨啊、美國政府啊、CX 等等大量持有嗰陣時咧，就應該如何理解加密貨幣嘅未來？我覺得就唔需要太擔心呢樣嘢。我哋要睇嘅其實係成個行業發展嘅方向係啱定唔啱。你諗翻第一個 block BTC 一出嚟咁樣中半衝掘到50粒 BTC 啊嘛，其實全世界得佢揸住50個 BTC 就係全部嚟㗎啦，即係100%。咁啊，隨住個 mining 慢慢發展咧，就多咗多一個係 Healthiny 咁樣，或者多其他人咁樣嗰個咩 Laszlo 咁樣，就係1萬個 BTC 買咗2個 pizza 嗰個係啦。咁就慢慢地就隨住個年月咧，越嚟越多人信嗰陣時咧，就越嚟越分散嘅，係啦。我哋應該係咁樣諗，就係要睇翻嗰個你嗰個時間嘅軸線，係成個歷史長河咁樣去睇，就慢慢由一開始一個點50粒 BTC Genesis Block 嗰度，咁慢慢地咁樣散出去嘅。我唔係好擔心巨鯨啊、美國政府啊、CX 嘅，反而係因為佢哋嘅介入啦。首先 CX 嘅介入咧，就會令到更加多人參與比特幣啦，即係同埋 crypto 啦。香港都係㗎，即係開始有啲持牌機構攞晒牌去合法咁樣去做提供呢啲加密貨幣交易俾香港嘅散戶咁樣。咁其實佢哋又會做市場推廣㗎嘛，咁咪又會多啲人去接觸呢樣嘢咯。咁可能跟住又會覺得咁啲幣傳晒落去 CX 喎，咁萬一佢出事咁樣，咁又冇去中心化嗰個意義啦。人又好犯賤嘅，咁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嘅，咁所以又由佢哋死咯。咁佢死過就覺得呢件事係冇問題嘅，咁佢哋下次又會學精啲啊嘛，咪就係提翻出嚟咯。首先或者係要識得去辨別一啲大嘅機構啦，一啲比較可靠嘅交易所啦，就分散啲啦，然後漸漸地就自己再學多啲嘢啦，學下點樣自己用 wallet 啦，用啲 non-custodial 嘅 wallet 啦，自己 manage 個 private key 啊，然後再學入邊究竟其實發生咩事。即係我哋好多時係個知識唔夠啊，令到我哋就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啊。即係例如話，你用個開個 ledger 上 MetaMask 咁樣去咩叫 signing 啊，sign 乜 Q 嘢啊，咁樣成抽嘢，你望個 ledger，望個 MetaMask，你完全唔 Q 知佢做緊乜嘢嘅，係啦。咁你咪驚咯，驚你咪唔敢做咯，係啦，或者驚唔知做錯嘢啊嘛。所以其實去到最尾咧，要慢慢地咧都睇翻一啲基本嗰啲知識。係啦，唔識就問人。其實 Google 啲係好多好多教學嘅。咁當然啦，我同大家講，亦都同緊自己講啦。即係可能喺我個 partner 嘅角度，我又覺得我不學無術嘅，係啦。即係有時我仲會問緊嗰啲 verification path 啲嘢咁樣，我仲會問緊呢啲嘢㗎，究竟係點嘅咧咁樣？係啦，例如話之前我同佢研究咗好耐啊，嗰個 Caspa 啊。係咪咁串啊？嗰隻幣有啲 wallet 啊，嗰有怪怪地嗰啲wallet address 啲 format 咁樣，咁其實係持續咁樣去嘅學習過程嚟嘅，即係呢個大家避免唔到噶啦。求人不如求己，你自己增進個知識先。咁另外就係講到譬如話呢度問埋巨鯨係更加唔會擔心啦。如果講緊嗰啲 VC 嗰啲係啦，佢哋終會賣噶嘛，係啦。你1蚊唔賣，10蚊唔賣，100蚊，總佢哋反而係佢哋機構呢一啲咧，佢哋總要交數。佢哋有啲譬如話 VC 咁可能10年定8年嗰個週期，佢哋都要埋單計數嘅。美國政府咁樣買得幾多啊？佢調翻轉講啦，而家crypto 比特幣5000億市值，成個 crypto 1萬億美金市值。咁其實佢如果美國政府喺國家層面要大舉入去進場咧，咁其實就會買到好高咯，係啦。同埋我係唔會相信係會完全做呢啲嘢係一啲風聲都唔漏出嚟嘅。
即係我唔認為會嘅，即係佢更神通廣大，唔會完全唔知嘅 market，所以就喂，咁佢幫手推高咪更加好，係咪先？係啦，最緊要係佢嗰個好多嘢互相制衡啦，成個 crypto 嘅世界，我淨係講 BTC 咁樣，即係由比特幣持有嘅人，以至到擴散全球嘅礦工呢個係全部同一件事嚟嘅，我哋唔可以拆開佢嚟到去逐件去講嘅，係佢成個 mechanism，成個機制有唔同嘅角色係互相制衡嘅，所以就我唔會擔心呢一啲美國政府巨鯨 CX 就會令到 Bitcoin 以至其他 crypto 唔夠中心化嘅。我認為而家朝住個方向係向一個好嘅方向發展緊嘅。